我哋今日嚟咗澳門大三巴，其實好耐之前都已經嚟過㗎啦，不過因為好耐冇嚟，所以一定要同你鳳祖嚟拍照留念嘅。你睇下幾多人，全部遊客嚟㗎。嗱，呢個就係大三巴啦，係咪好耐冇嚟過呢？其實樣係差唔多㗎啫，不過見咁耐冇嚟過。翻新過咩？你又知？呢個就歷史學家李鳳祖啦。你又知？你認得以前咩樣咩？新聞報導。係咩？佢話好攰啊，佢話唔再行上去啦，佢話攰到想死啊，係咪？係。你今日做咗啲咩啫？好辛苦咩？我哋今日去咗邊啊？去邊？失憶啊！佢唔單止攰啊，佢仲有病添啊！你睇而家坐咗喺度，喺度攤唞緊，冇晒神氣咯。而家差唔多7點㗎啦，我哋唞一陣就可以去揾飯食。嗰度呢，就係新哥嘅新葡京啦，去到邊度都見到佢嘅，鬼死咁高。你睇成條街幾多人買手信？我哋唞多一陣都走㗎啦，係咁啦，再見，拜拜。